小寶，你得埋啲女人功力，而家連自己都變到不男不女。係咯，咁你中唔中意啫？我家仲繡緊條底褲過你着添噃。哎呀，你睇佢幾刻薄啲細路仔，衫都唔多件褸啊！過嚟過嚟，哥哥俾衫你哋着。老合辦法，金蛇前獅手。夫有尚方寶劍，唔為你後悔都嚟唔切。老夫要揾皇上，唔單陪你玩。皇上咪喺度咯。皇上，朕聽日想去東郊狩獵，唔知蓬兄家有冇興趣相伴呢？尋晚御書房嗰係你，咪我咯。韋小寶，我哋河水不犯井水，你苦苦相逼，咪怪我拿手。你呢個食碗面反碗底嘅狗賊，你害我師父，我今日就要收拾你。六合神功。我玩下呼啦圈先，你企埋一邊唞唞。六合神掌。韋小寶，點解你武功進步咁多㗎？你驚啦咩你？